含依期都多人識啊嘛。係呢期呢期 Fred 周浩峰佢已經係承諾禮拜含師傅條撚屌，禮拜日出片唔係你有冇啲咩嘢要補充下先？即係嗱，你當佢收唔到呢個禮拜日出片嘅風先，你當唔知。我啦，易 Sir 啦，床哥都有少少補充咗㗎啦，自己開台。Flashback。含笑佢雖然我唔係太清楚佢嗰個工作 schedule，咁但係可能佢而家手頭上都多片啊！我知你一定問好問好啊！呢樣嘢咧又唔輪到我去講㗎啦，你哋問翻含師傅啦。我決定將個波交翻俾你哋，我講又唔公道啦。你哋中意點做點講，但係你哋嘅事唔關我事嘅。我表示唔知唔清楚。屌！我同佢拍咗條健身片到而家未出，我啲肚腩都出緊嚟啦，都未撚出到條片，我仲可以求啲乜嘢咧？屌喂！我連健身片我要求佢排喺第一條，即係未去烏蘭巴托之前，我叫佢喂嗱好啦，1月2日要出到㗎啦，都未出到咁，依家烏蘭巴托都去完翻嚟咁耐，而家都仲未有片，咁我仲求佢啲咩啊？咁大家應該都係想睇烏蘭巴托多過健身片㗎啦，咁冇理由做嘅。喂，你一定要同我出咗健身片先㗎，咁烏蘭巴托我又唔催佢啦，係咪先？我要我催翻嗰條健身片算撚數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新片個 priority 一定係排低過烏蘭巴托㗎嘛。咁烏蘭巴托都未有嘅時候，我就收聲咯，啱唔啱啊？大家，其實你哋覺得剪片前1年有冇問題？喂，你唔好咁樣問啦，好難答你㗎嘛呢條問題。我屌你啊！我覺得冇啊，電影都剪幾年啦，唔係咩？但我哋呢條唔係電影喎。我喂，其實都知你哋咩規模其實都接近電影級數啦。嗱，電影都個半鐘啊嘛，係咪先？烏蘭巴托呢咁長片1個鐘頭走唔甩啦。咁你一定唔係微電影先啦。咁我係可能係一個短電影咯，係咪先？人哋正常個半鐘90分鐘一套戲，我呢度60分鐘烏蘭巴托喎。人哋一套戲剪4年，咁我哋60分鐘兩年都合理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嗱，含笑我有幫你㗎，屌合理啊！剪唔切咧就咪講幾時有啦，次講完都冇次係真咧。而家直播唔使做咧，全職追星問好。你同我講冇用㗎，屌你！你講嗰啲我全部都知。你講嗰啲我全部都知，係咪先？咪指一住，屌你個老母啊！幾時交片啊？咁樣咩？唔通係咪要咁樣先？屌呢啲你做就得啫。可唔可以幫我將條片啱啱 P 翻做第二個人個頭？屌你個老母幾時交片啊？唔該。咁樣咩？屌唔撚係噶嘛？我而家右邊耳仔聽少咗40分貝。呢啲你哋代我哋講咪得咯。我哋有時啲嘢唔使自己做咁樣出嚟，你同我講冇用。我知啊，我哋全部人都知㗎。咁但係有陣時其他嘢我哋都要揾佢做，可能其實佢都有其他嘢搞，即係可能廣告啊、拍嘢啊嗰啲都有，可能佢哋真係未有時間剪咧，我唔知。含笑快啲出片啊！你講緊烏蘭巴托啊？含師傅，我睇一睇先，我睇下最上一次出片係幾時先。嗱，JF Live 就冇啦，JFFT 咧對上一次咧就係4個星期前，海陸空就係呢個海陸空嘅3月8號，而家係4月6號。哇係，嗱好老實講，應該4月內要有㗎啦。雪藏雞翼係咩意思啊？我想問。我而家強烈反映一件事，即係雖然咧我都冇乜得所謂嘅，其實就即係出唔出糧呢啲咧都唔係太過介意嘅啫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我希望含師傅留意翻。雖然我知道你最愛米師傅啦，但係咧如果計埋咩最佳司機挑戰賽咧，我喺副 channel 已經差唔多2個月冇出現過㗎啦。希望你留意翻我嗰個出鏡率啊！話晒都係幕前，即係雖然我知道你熱愛米師傅，但係而家嚴正警告一次嚇，連續2個月冇出現過啦。講真，我睇到咩放空軍我都打咗個突。咩話？出一條係完全冇我嘅好波，而家係強制被含師傅放入雪櫃啊！明明我幫你爭取咁多話放養含師傅嚇，唔吹片嘅從來都，你竟然雪鳩我，屌你老母！同埋而家咧好棘，你知唔知？因為我哋開始進入呢個歌謠祭嘅前期啦嘛，已經。如果佢歌謠祭前期再出唔到片咧，係大鑊到係應該會6月先出片嘅，非常之嚴重。
End of flashback. 你就暫時未補充嘅，你當而家唔知有冇片出住先啦。係你有啲咩想同含師傅講？咪同我一直嘅態度一樣咯，係點啊？咪你中意咯，你中意？你中意咯，你中意啊？俾人屌我過。睇你好唔好意思，我未到我嘅極限嘅，即係嗰個位就係。你中意啦，俾人屌過又唔係我。佢都唔係，都因為要收下我老實講，我去完㗎啦，我感受完，即係有條片喺度咧，當然好啦。係即係啱啊！但係冇條片嘅話，我都仲記得住嘅。真係㗎。即係當一刻可能我頂唔順，喂，喂，可能都係我諗都半年後嘅事。半年後你先就喂，含師半年後傅嘅事啊。幾時有蒙古片啊？半年之後。係，因為其實我以前有嘗試，佢啱啱入嚟做，我有周不時吹下片嗰啲嘅。係咪吹得多咗啊？跟住算啦，吹唔我都撚喐啦費事啦，咁樣。唉，費撚事啦。係算啦，放唉算啦放放飛佢寬啲啦，啦由佢啦，即係最緊要做得舒服啫。係啊因為我宗旨就係做得舒服啦。做得舒服緊要嘅，其實係我覺得。咁但係站在觀眾嘅角度啦，我都要幫下你哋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就通常都唔會正面，喂，含師傅有片未啊？屌你！我哋唔會咁樣嘅，我係將個波拋俾你哋。所以有啲咩留翻俾你哋去講。咁啊，佢就收到大家嘅意見㗎啦唔。係結果論嚟講啦，我覺得係屌得好嘅。係好㗎。結果論嚟講係要屌嘅。其實大家屌嗰啲咧，我哋係唔會反駁，因為駁唔到啊。因為而家即刻禮拜日話咩會出片咧，成件事就嗱，但係咁講喎佢，含師傅呢招佢獨沽一味嘅啫喎。嗱，星期日有爭字幕啫，而家好快嘅。下星期日更加都會有。我而家就喺度諗啊，嗱，呢條友我而家再幫佢兜多少少。呢條友可能佢機心重啊，佢一次過剪狠晒所有集數先，哦係。就諗住鋪一個禮拜出一條。哇！屌你個老味啊！咗啊！係啊，你班撚樣喺度屌鳩一嚟就兩我，條我而家一嚟就出撚晒嚇，但係佢遲都仲未出到，而家就俾人逼撚到。緊佢呢個位。係啦，唔係，其實一路都係佢設計緊嘅。同埋其實會唔會係諗多少少係佢自己令到係啦，我係啦？呢壇嘢係佢鋪出嚟嘅，佢佢就係特登等到你班人等唔撚住啦，哎撚緊火，佢就一炮過出撚晒。最低谷一嘢扯到所以我幾時都話含師傅佢人咧機心好撚機重。心機婊啊嘛！佢先係最撚綠茶，佢係適合變性嘅呢條撚樣，佢適合去泰國做變性手術㗎。佢做女人應該好大 market 啊！係啊，屌咪做女人，佢啲男人俾佢玩撚死啊！我只能夠講，各位觀眾渣。嗱，如果星期日冇片嘅話咧，講真，耶穌都留佢唔住。我如果星期日佢冇片出，你彈嘢咁樣揚咗咧，係啊，佢好難落台。唔係我因為 feel 到其實佢而家係因為咁樣咧，其實佢慢慢咧已經漸漸淡出喺呢個幕前度，因為呢啲關係。唔係啊，佢淡出咪淡出咯，冇所謂㗎。你淡出咗，你後邊嘅嘢做得翻咪得咯。係啦，你淡出完之後又冇片出，咪俾人屌咯呢個位，俾人但係公道講嘅入到啊嘛。公道講，佢唔係冇片出嘅，因為我哋周不時係啊，我哋啲廣告片係有嘅。 IG 都有啲 views 咧，係啦，佢都係負責嗰啲嘅。係啦，嗰啲即係片係佢都有佢負責嘅產量嘅，有嘅有嘅，有幫公司揾錢唔嘅，係大家想睇嘅嘢咯，變咗係但係唔係幫緊觀眾啫。係啦，係幫公司揾錢嘅。係站在公司立場咧，佢係有做嘢嘅，係但係喺一個輕鬆角度去睇，即係我哋平時嗰啲日常 JFFT 副 channel 嗰啲片咧，可能就個產量唔夠多。咁但係觀眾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資產啦，我只能夠講。所以有時含師傅要幾特別啊！呢個風氣，我覺得即係其他 channel 咧係唔會屌幕後咁。我哋都唔會屌㗎。你諗下幾人熟先唔係啊會先會喺度，即係你唔會想象。唔係啊，可能其他嗰啲公司會捽個剪片咧。其他嗰啲會感覺上就係你唔出嘅話就唔出咯，我唔睇咯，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哦，即係見到其他 channel 嗰啲觀眾，我睇嘅 channel 喂，屌你哋有片出未啊？冇乜呢啲嘅，又好似真係冇冇乜呢啲嘅。嗱，我覺得可以試下俾少少社會實驗，因為 咧佢哋係基本上隔日出一條，唔記得咗日定隔日啦。如果佢哋試下半個月唔出片，啲人會問嘅，我覺得，但係未必會屌。應該話，佢係咪公司有啲咩係咯，動盪講乜嘢咧？但係我覺得佢哋唔會屌嘅，因為佢哋唔知內部嗰啲情況噶嘛，所以一定唔會屌嘅。但係會問咯，到底去咗邊？然之後就慢慢淡出咗咯。係啦，但係唔係啊嘛，因為佢哋 mon 得好緊要啊，佢哋知道我哋內部含師傅負責剪片喎。邊？屌你含師傅，我又想屌鳩佢，你醒目少少啦！你去旅行追星還追星，你冇撚樣啊嘛！你俾人知道咪柒頭皮咯，係咪先？你去玩還玩，你俾我哋知咪好咯，係咪先？係你仲要
揚撚埋出去俾人知道。佢係唔覺意俾人揚咗就話，咁老貓燒鬚你都收得唔好啦，係咪先？你蛇還蛇，你去玩還玩，冇俾冇俾人知，冇俾人周到嘛。你俾我哋知都唔緊要啊，其實佢哋真係老細啊，佢哋真係老細啊，你明唔明啊？醒少少啦，下次。醒少少啦，侯師傅，你行程最好連我哋都唔好知，我哋淨係喺呢間房呢個鏡頭入邊嘅嘢可以自己攞出嚟俾人知，講得出嚟就可以俾你哋知。離開咗咧，我就唔 prefer 所有嘢我都俾人知嘅。